係賤正仆街婆嚟噶咯，你老啦！之前咧，你喺新聞嗰度咧大罵你嘅前經理人保育喎，其實點解咧？哦，係因為佢個人衰咯，佢唔好咯，係咯，正仆街婆嚟噶咯。係講咗啲咩嘢咧？唔講得，我咁算啦。唔講得咯，即係你話保育係賤，係咁樣咯，話佢死八婆咯。跟住話保育係你老啦。點解咧？佢個人衰咯。啲咩咧？可唔可以具體啲講？係啊，總之佢個人衰咯，黑人憎咯。如果具體啲形式係點樣？佢係點樣嘅？你覺得佢？呢個白痴婆嚟嘅真係。大人冤枉啊！佢做啲咩咧？係咯，即係佢脾氣唔好咁咯。咁佢有冇試過用粗口鬧翻你轉頭？冇啊，就係你有嘅啫。係啊。嗰日你用粗口鬧佢嘅時候，之後你有冇再同佢影個大合照？冇啊。有冇同佢溝通過咧？咁樣冇啊。同場嘅時候有冇尷尬嘅感覺咧？冇啊。